全新電台，全心全聲。喂，大家好啊！歡迎又嚟到關人時事嘅時間啦！我係你嘅節目主持人黎仔，我係車碌。喂，上一集我哋講到嗰陣係5·1前啦，我哋講話遊行見噶嘛，你有冇去啊？車碌？梗係有啦，不知嗰日幾熱血啊！你第一次感覺到澳門真係有希望啊！嗰日，喂，佢分咗2條遊行隊伍嘅，一條係80後啦，啲後生仔啦，即係好話唔好聽啊，僆仔成班人咁樣就去遊行，一班就係啲阿叔啦，係三角花園嘅，係啲工人組織嚟嘅。你跟咗邊邊啊？嗱，我首先因為功課嘅關係咧，我就去咗世博嗰啲活動嗰度睇下嘅。咁跟住我又覺得有啲沉悶喎，跟住又話今日有遊行，不如去80後嗰度睇下先啦。跟住去到塔石廣場呢，就見到80後嗰班人好熱血，喺度嗌口號啊。跟住我見到你啦。但我個人，我本身個人睇到嘅觀點同你唔一樣喎。係，因為我由頭到尾都跟住80後，因為我都係為功課係拍遊行啊嘛。跟住我哋係一邊遊行由美富帳嗰邊啦，行到去塔石廣場嗰度呢，跟住見到對面有班喺度睇明星嘅後生仔，我哋嘅遊行隊伍一齊大聲咁樣喝倒彩，跟住你先出現嘅喎。嗱，首先我都係因為功課嘅關係呢，先至會去睇世博嗰啲。但我喺 Facebook 見到同啲明星合照，笑得好燦爛喎。唔係我嚟嘅嗰個，嗰個係邊個？嗰個啲同學嚟嘅，姓彭啊，好似係咯。我真係唔要得呢個人。係啊，如果有得揀嘅話，我梗去遊行啦。不過其實講真喎，嗰陣80後呢，呢條隊伍啲遊行啲大頭呢，真係有啲亂啊，太過亂口啦，唔夠膽去做啲呢比較大膽行為咯。即係好似嗰日咁樣，我哋喺塔石度噓你哋對面，即係佢有膽嘅，佢咪行過條馬路喺塔石度遊一圈行翻出去咯。我唔信啲人唔慚愧。唔係咁，始終唔係幾好嘅，因為擾亂呢個遊行同埋呢個社會嘅秩序。關事啊！佢嗰度反正都係公開嘅，我哋咁多人一齊約埋去睇唔得咩？當做。但係我始終都係覺得，一啲比較和平嘅遊行先可以真正咁樣表達訴求咯。所以我就唔係幾拜工人團體佢哋咁激進，又改遊行路線，又衝擊警方防線嘅遊行。但係好似你咁樣講，你講真喎，澳門而家市道咁樣呢，即係由左門右門啲媒體呢，主流媒體又撳擠晒啲事件、啲事情啊，即係乜都大事化，小事又化無咁樣呢，真係冇乜用喎。但係佢工人團體佢咁樣做呢，即係我唔理佢究竟係野蠻，你話佢野蠻又好，暴力又好啦，但係佢咁樣做係可以真係發大件事喎。你諗下喎，而家澳門即係上面嗰啲領導階層啊，所謂嗰啲特首啊、乜物啊，全部官商勾結好嚴重噶嘛。咁佢全部撳低晒。咁如果我哋而家搞大件事，俾多啲人知道，多啲媒體去發布咁其實我哋可以俾大陸知道咗而家澳門係咩情況嘅喎。但係我覺得工人團體咁樣做呢，會損害到澳門喺國際嘅形象喎。即係好似話澳門點解遊行遊到咁㗎？又俾水炮射跟住又衝擊警方嘅防線。但係其實香港嗰啲都有啲咁嘅衝擊㗎啦。香港遊行唔係，我覺得始終遊行嗰個最有效嘅方法呢，就係人數嘛，而唔係話要搞大件事又要打警察。佢而家就係人數唔夠咯。佢一開始嗰陣好得意啊！佢呢，一開始80後呢喺永寧廣場，工人團體呢就三角花園㗎嘛。咁工人團體呢，我唔知佢有心嘅無意啊，特登等啲80後嚟到呢，就等佢哋行過三角花園，佢哋就出嚟啦。咁其實我當時呢就未跟到80後嘅，我喺工人團體三角花園呢做緊啲拍攝啊、訪問咁樣啦。咁佢哋就話堅持一定要行新馬路，因為嗰條線路呢就係佢哋向政府申請嘅路線咯。咁基本上澳門嘅法例係冇規定你遊行路線係一定要行邊度噶嘛，即係你遞咗佢就只係知會佢一聲，佢就要批你行噶啦嘛。咁佢唔得，咁佢哋係據理力爭，我覺得呢種行為雖然係話暴力咗啲，然後警察方面都有胡椒噴霧、水炮嚟射喎，大家雙方都有錯啫。咁但係其實如果佢唔批遊行路線嘅話，政府俾咗條遊行路線你應該會跟翻政府俾你嗰個遊行路線嚟到行。
而唔係話真但係如果我要行呢條但係如果佢哋真係示弱咗低頭啦，咁係咪以後每一次遊行都會由政府主導，你行邊度行邊度呢？即係如果你唔用一座企硬自己立場嚟做嘢嘅話，其實我覺得遊行個成效嘅大小就唔係睇路線咯，我覺得始終都係睇人數。你好似香港嗰時立23條立法啦，50萬人上街遊行，政府點都唔可以話睇唔到㗎啦。咁所以咪話要搞大件事咯。講真，而家呢啲情況啊，你如果唔搞大件事，啲人點知道自己嘅利益係咁受損害嘅啫？咁你想下年多啲人，咪今年搞大啲咯？我覺得佢哋搞事，即係話發大件事嚟搞嘅方法係錯咗咯。始終如果你話想發大件事嘅話，你咪係咁拉啲人過嚟遊行，而唔係話衝擊警方防線。如果你拉到幾千人嘅話，行但係而家問題在於佢哋最受損嘅都係佢工人階層啊嘛，而其他人都未知射針唔吉到唔知痛，佢梗唔理你啦。咁如果佢都唔搞大件事嚟嘅，下次就冇人去做噶咯呢啲嘢。但係佢會損害咗遊行本身嘅形象喎，即係可能啲人係想遊行嘅，但係見到今一年遊行，哇！點解遊行啲人會俾水炮射？咁下一年咪啲人咪唔夠膽出嚟遊行咯？係咪先？但係如果你真係唔做嘅話，就唔得。我嗰係照抗爭呢啲嘢，我企硬，我係支持工人隊伍。雖然佢嘅手段真係有少少過激，有啲過激啊，但我係真係 buy 佢哋嗰套喎。即係可能我本身我以前睇新聞啊，覺得你做咩香港次次遊行都咁樣衝擊啊、拱鐵馬咁樣先嗌遊行啊嘛？我覺得成日都。我都係即係總之，和平嘅遊行。你搞大件事，咁大陸中央會見到嘛？即係所謂共產黨點腐敗都好啦，佢口頭上話努力打黑，唔俾貪污，反貪腐。你搞大件事，大陸多啲人知道，佢就要嚟撳一撳你。咁澳門啲官民唔敢咁猖獗咯，做嘢做得。但係你而家咁樣衝擊咗警方防線嘅暴力遊行，政府都好似係，但係其實係有效喎。你睇下佢永寧嗰邊，佢拖咗20年嘅公屋，佢而家過咗幾日遊行完啦。阿劉少就話咩？即刻話而家有多冇少，有多冇少，而家爭少少咩水電排水系統咁就可以入住20年喎。等咗20年，終於都等到啦。我唔知係遊行嘅遊行呢一條橋行得通啦，定係阿劉少怕驚咗啦？之前。係咁俾記者質佢啊！你話萬九公屋啊，乜乜乜咁樣。咁但係始終我都係唔係好 buy 呢個暴力嘅遊行咯。今次我覺得80後呢個遊行真係做得好好，係好順利咯。但係即係兩面係有個對比㗎。你80後嗰邊佢依足晒規矩。即係跟晒警方路線，和平遊行，有和平遊行之前最熱血，有鐵馬開路，唔關熱唔熱血事啊！因為我本身站喺80後嗰條線呢，佢哋帶頭班係真係講嘢冇咩 point 嘅，佢真係講齋嗌口號啫，可能事前準備好多，但係問佢哋呢：「喂，你對今次有咩訴求？乜乜點解呢？」係未必講得出嘅喎，佢哋有。但係佢哋始終都係第一次遊行，已經搞到咁，我覺得已經應該要俾啲掌聲佢哋㗎啦。無論激進遊行也好，和平遊行也好，我哋身為澳門人都應該要站出嚟表達我哋嘅訴求嘅。好啦，今日關人時事嘅時間又差唔多啦，我哋2個禮拜之後見啦，拜拜。